Hello，大家好。咁今日就同大家嚟睇下 DSE 2025年數學嘅數學 Paper One 嘅第六題啦。咁就呢題就叫我哋解呢個複合嘅不等式啦。咁中間係畫去連埋一齊啦。咁我哋首先就做 A part 先啦，解呢個不等式。咁首先就前面呢一個先啦。6x 加一 over 二細過 x 減8。好，咁我哋第一樣嘢，我哋就將個分母二乘上去先啦。咁所以就係2x 減16先啦。呢度就6x 加一，跟住就抌個2x 過去左邊，跟住抌個1去右邊，咁所以就變咗4x 細過負17。咁 x 就細過負17 over 4啦。好，咁第二邊 3x 細過或者等於負21。我就直接抌個3過去右邊就 OK 啦。咁 x 就細過或者等於負7啦。好，跟住落嚟就睇下佢個範圍啦。咁就呢個就大概負4點幾啦。呢個大概係負4點幾啦。咁所以畫即係我要嘅範圍係最大噶嘛。咁所以我輕輕畫一畫幅圖先啦。咁負4就喺度。咁負7就喺度啦，咁所以佢個圖就會係，首先呢個就係咁樣過去先啦，咁呢個就係咁樣過去，咁畫，所以我哋就要範圍冚得最多嗰個，如果佢兩個係同一個方向嘅話，咁所以範圍冚得最多嘅就係負4點幾呢個啦，咁所以A 個解就係 x 細過負17 over 4，咁呢個就係 x 嘅，唔係 A 嘅解，A x 嘅解，講錯咗。跟住 B part，我哋要揾到滿足呢個不等式嘅最大嘅整數。咁滿足佢最大嘅整數係咩啊？負5咯，因為你依度過去之後嘅整數就係負5啦嘛。咁負5就係最大嗰個，咁所以 B part 嘅答案就係負5啦。咁樣就做完咗呢一題啦。